係我最新收到嘅一個小禮物啦，好鬼靚嘅。咁就係一個黃金面霜嚟嘅。哇！哇，好靚啊個包裝都。跟住仲有一個魔法棒喺度，話明係面霜啦。搽咗落塊面先啦，黃金咁嘅，大家見到，好似面霜咁樣搽落去。小工具咧就係呢一個黃金棒啦。咁啊得啦，按摩咯喎，吸收晒落去。我啱啱搽完咧，佢仲係咧好浮噶嘛，咁我而家淨係按摩咗一陣咧，已經見到佢咧吸收晒咯喎，慢慢舒服啊，我到唔想停啊！大家望下近啲，用完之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講咁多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